晒數據啊！喂，閂門啊！唔好阻住車門關閉啊！未啊！喂，閂門啊！哇！又冇力啊！冇力關門啊！開車！開車啊！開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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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！唔緊要。OK，我明白。如果你上到車，係啊！你還請堅尼，你哋嗰個更加多啊！可能堅尼地城仲有大把人喺度等呢，好大機會啦，係咪啊100%㗎啦，我講。？100%啦！大家可以講得好靚。咩啊？班車都唔係主城站。有冇車啊？冇車喎。冇車啊！我未，我知，但係因為影緊車，搭全程來回，黐線！我淨係搭一程下行啫。我可以搭兩程，我搭來回添啦。啊，我搭兩程來回，我搭來回啫嘛，啫嘛。喂，有飛機嘅喂。係咯。喂，要搭都要搭啦，你食翻九龍㗎嘛，大佬。你梗係搭翻嚟。嗱，你住新界，你咪搭住嗰條線咯。係喎，我住新界啦，住新界。我見到89定。你轉咩啊？02啦，可以轉咩？喂，佢話筲箕灣係轉車站嚟嘅。係咯，你細聲啲啦。我覺得佢可以去。揾入邊揸車有冇啊？嘈！我覺得你可以去整緊車廂。我哋都冇嘈過，我冇嘈。整緊車廂第一卡。我啦，我唔想再。整緊車廂第一卡。最好就唔好俾人鬧咯。你哋要細聲啲㗎嘛，俾人投訴咯。我都唔想㗎，我都唔想俾人投訴。我都係咯。Me too。好難嘅啫，東大東車，拜拜。我覺得我可以去最邊。我而家幫我搬最邊坐嗰啲。我知啦。感動啊！唔該同志，一陣咯。誒，細聲啲。各位靜默片刻。鬧啊！俾人鬧。大家細聲啲好唔好？哦，知道。好，唔該。冇嘈眼子好唔好？我哋俾人鬧啦，俾人掃興咧，呢樣叫。我錄住晒㗎我。我要坐全程㗎。好多嘢啊！我坐全程兩次。細聲啲，唔該晒，細聲啲好唔好？你睇我手機。如果你想有良好嘅印象嘅話，請好大聲講，係，唔該晒。邊？我原本係用呢個站過嘅，我就諗搭到喺呢度，跟住就叫佢翻嚟。咁啊係。我想我諗要佢搭到柴灣先翻嚟嘅喎。OK 啊。因為都食午餐啦。我同屋企人食午餐啦，每天。得閒再約，睇下有冇時間先啦。點解冇下一站廣播咧？唔該同志，下一站有落。細聲啲，大家細聲啲啊！喺度等佢落車先啦。喺度等佢落車先啦。會靜音我要。就算佢攞車都好，我哋都要進入靜默片刻。睇下有冇時間先。我肯定佢170%係搭晒全程㗎啦。 300個車搭兩程。你即係廿幾嘅咩？嚇！我坐住港島線8頭 M Train 首航動物園誕生。收落去落咗
咗車啊！笑得咁大聲細聲啲好。唔得，安靜。你哋幾個安靜好冇？3個